喂，大家好啊！歡迎再次收睇傾講呢個頻道。嗱，今集都好多嘢講嘅，咁會講下我4月份總共賺到幾多錢啦，同埋都做翻少少總結有關 Match Betting 2 Up 嘅嘢。咁講呢啲嘢之前都想講翻我上一條 YouTube 片，咁都有幾位網友留言俾我嘅。嗱，咁好開心咧，有2位網友都不約而同咁同我講，佢哋都中到2 Up。如果冇理解錯誤嘅話呢，2位呢都連續中咗國米對巴塞嗰2場。咁如果各位都好似呢2位網友咁樣中到2 Up 呢，就不妨留言俾我啦。最緊要 share 埋呢個 YouTube channel 俾你啲朋友。另外就有個網友留言俾我，話佢啱啱開始賺 free bet。咁如果大家都係好似佢咁啱啱開始賺 free bet 呢，咁不妨俾個 like 呢條片啦。另外有個網友呢，就問咗我一個關於操作上嘅問題。咁佢見我譬如我係 back 40磅一對波啦，咁我係會分開2條去匿佢嘅，一條呢就喺 Matchbook Zero， 一條就喺 Matchbook Exchange。咁點解我咁做呢？因為 Matchbook Zero 嗰個賠率呢，個價係永遠都係好過 Matchbook Exchange 嘅。咁為咗減低個成本啦，所以我頭嗰20磅就會去 Matchbook Zero 去匿佢。咁另外嗰20磅呢，就去 Exchange 度匿佢。咁因為喺 Zero 同 Exchange 佢哋嘅 late odds 呢係唔同嘅，所以你就要分2次計啦。第一次就要用 Zero 嘅 late odds， 第二條呢就要用 Exchange 個 late odds 去計算啦。好，咁我哋翻入今集嘅主題，就係講下我4月份2025年4月份究竟喺 Match Betting 呢份兼職總共賺到幾多錢。嗱，呢度我又岔開少少講先。咁因為我喺3月尾開始呢，就拍 video 就講2 Up。咁唔知係咪因為嗰啲吸引力法則啊，定係因為純粹係季尾歐聯啊啲歐冠開始4強8強。總之由3月尾開始，一直到過咗成個4月，至到而家去到5月頭，咁我買2 Up 嘅成績呢都十分之唔錯喎。咁雖然我都有試過啲更加好嘅月份，不過純粹如果計劃呢個月份係好過平均啦，或者平均以下嘅話呢，呢個4月呢就絕對係平均以上嘅。嗱，我就順翻個日子次序逐樣講啦。咁英國3大賽馬盛事之一嘅 Grand National 呢，就喺4月5號舉行嘅。咁 Match Betting 裏邊玩關於賽馬嘅呢，都有一個叫做 Extra Place 嘅，亦都會開始喺之後嘅片呢講解 Extra Place 究竟嘅原理係點啊，同埋有啲咩心得。咁喺呢度我就講咗個結果先啦。咁我喺當日嘅賽事，其實我係買咗2場啫。咁一場呢，就隻馬就退出咗，就乜事都冇發生，即係。咁另一場呢，我就贏咗138磅01P 嘅。跟住就到4月13號車路士對葉士域治嗰場。咁嗰場我就贏咗298磅有75P。咁足足有240倍啊！咁如果大家想睇翻個詳情嘅話呢，就去翻我第15集度睇翻啦。跟住呢，就到4月17號曼聯對里昂嗰場歐霸杯啊。咁如果你曼聯迷嗰場就喺天堂跌落地獄又上翻天堂啦。咁我就喺嗰場贏到133磅有74P。如果想知道詳情呢，就去翻我第16集個 video 睇翻啦。跟住就到4月30號嗰場啦，巴塞隆拿就對國際米蘭嘅第1回合。咁呢場就好和味啦，我就贏咗518磅有24P 嘅。仲有一場就係4月15號嘅，翻轉頭啦，就係多蒙特對巴塞。咁多蒙特3-1啦，咁我都贏到錢喎，因為我買咗保險啊嘛。咁嗰場我就贏咗60磅有82P 嘅。一樣啦，如果你哋想睇翻詳細內容呢，就去翻我上一條片，即係第17集就講到清楚噶啦。嗱，咁另外呢，我都不斷咁試緊啲新嘢嘅。我試緊呢，就係叫做 Lucky 15。嗱，咁我基本上都試咗幾個月噶啦。
但係因為我返工係返通宵更嘅，我放工返到屋企都差唔多係凌晨5點半噶啦。而賽馬落注呢，其實最好嘅時間呢，就係過咗朝頭早8點鐘去落注呢，係最有着數嘅。而我好多時候呢，8點鐘都之前已經上床瞓覺噶啦，所以我平日呢就比較少玩賽馬嘅。而所以我而家玩咗幾個月呢個 Lucky 15啦，咁我個 sample size 都唔係好大，因為我唔係日日去做嘛。不過點都好啦，咁我喺4月份嘅 Lucky 15呢，我係賺到122磅有35p 嘅。嗱，本身我將全部喺呢個月賺到嘅錢加埋呢，就有1271磅有91p 嘅。咁不過呢 Lucky 15呢，我而家都係實驗階段啦，咁我就無謂加入去我今個月嘅賺錢總數裏邊啦。咁剔翻走 Lucky 15嘅話呢，咁我今個月呢就賺咗1149磅有56p 嘅。咁可能你問，喂，有冇搞錯啊？你賺錢你又計落去，咁如果你買 two up， 你買唔中，你係會輸少少噶嘛？嗱，你咁諗呢係冇錯嘅。但係因為我呢每日呢，除咗 log in 玩 two up 之外呢，我亦都會有玩啲 reload offer 噶嘛。咁啲 reload offer 呢，真係一個禮拜閒閒地都賺翻去40、50、50、60磅嘅可以。咁同時間呢，我每日都會玩少少嘅免費遊戲啦。好似我喺立博度啦，4月份我都賺到20磅咁上下嘅。又有啲遊戲係直接贏到5磅嘅 cash 啦，亦都有啲遊戲呢就純粹贏咗啲 free spin 再去玩睇嗰啲老虎機。咁所以我加加埋埋啲遊戲啊 reload offer 呢，都起碼賺到100幾磅噶一個月。咁而呢100幾磅就足夠冚我玩 two up 嘅成本有餘啦。嗱，用1149.56除翻我每日做半個鐘，一個月即係做咗15個鐘嘅話呢，我呢份兼職嘅時薪呢都有76.6磅喎。咁當然我份全職呢就揾得多過呢份兼職嘅，但係純粹以時薪去計呢，呢份兼職啊真係好過我份全職好多啦。不過話說回頭啊，打2份工都絕對唔容易噶。嗱，咁仲未計我拍 YouTube 嘅時間喎，因為我本身都未拍過 YouTube 噶嘛之前，所以拍一條片而家你睇就可能得個10分8分鐘，但係我準備啊到我做呢，其實都至少要花我5、6個鐘，所以沉氣啲都要講多次啦。如果你睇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覺得真係學到嘢嘅，亦都賺到錢嘅話呢，記得 share、subscribe、like、comment。因為真係要有你哋嘅支持，我先有動力去繼續拍片做落去。嗱，咁呢條片呢，就應該係 two up 系列嘅最後一條片啦，暫時嚟講。咁當然啦，如果第陣時有啲咩新嘅 update 啊，或者有啲新嘅統計數據呢，我都會開條新片咁樣講嘅。咁之後嗰幾條片呢，我相信我就會集中啲講賽馬嘅 extra plays 啦。呢度我就做少少預告先。其實賽馬嘅 extra plays 呢，概念邏輯上呢就唔算複雜嘅。我諗我講一集10分鐘呢，大家一定都會清楚明白整個嘅運作嘅。但係以我玩咗3年嘅經驗呢，我第1年呢我都覺得自己清楚晒噶啦。但係我第1年嘅成績呢就比較差，賺得好少錢，我就鍥而不捨啦，又不斷周圍睇下人哋啲文章啊，講點樣去玩 extra plays 呢。咁我先至發覺自己之前嘅操作呢係有啲錯咗重點嘅，所以就導致我第1年呢就冇乜錢賺。咁我就希望我喺之後嗰啲集數講 extra plays 呢，就希望大家可以唔使好似我咁行嗰啲冤枉路啦。好啦，今集分享就係咁多先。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